後，總有着遺留。誰製造騙局來圓謊？冷靜目光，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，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，秘密收藏在那間房，誰終沒說話仍能講，有誰偽裝？佈滿了太多隱喻的答案，你與我半生所做，天會看，結局或意想不到，將曝光。我知道最近炭回家空幫有一對失散咗20幾年嘅母子，就嚟可以團聚。蘭姨咁多年嚟真係受咗好多痛苦同壓力，啲怪獸佬為咗錢就改變咗小朋友嘅一生，傷害咗一個個家庭。對唔住，無論過咗幾多年，我都一定會揾翻大妹。我真係唔敢相信，喺我有生之年仲可以見翻倫仔。媽媽喺度，媽媽喺度，媽媽好掛住你嘅仔。媽媽，我嘅仔。好靚啊！落雪啦，落雪啊！你做乜嘢啊？屋企落雪好靚啊！好靚啊！你就教我咁啊！你咪傻啊！你傻嘅啫你！我今日先執到間屋乾乾淨淨，你而家就同我整到咁邋遢，我成日執完又執，唔使揾食啦！你知唔知媽媽好辛苦㗎？喺屋企落雪雪好靚，媽媽唔開心咩？唔開心啊！你冇喐啊！你再喐咧，我就唔要你，抌你出街，知唔知啊？猴仔！醫生點啊？我個仔點啊？我已經冇咗老公啦，我唔可以冇埋個仔啊！醫生，太太，你冷靜啲先。你個仔冇生命危險，但可惜因為佢吸入咗大量濃煙，腦部曾經嚴重缺氧，導致佢智力可能會永久受損。嚇！咁即係會變弱智啊？醫生，我倫仔好精靈㗎喎，點會咁㗎？冇可能嘅，醫生係我唔好，我信咗個姊妹，我叫我老公做擔保，嗰班大煙窿先燒死我哋全家，係我害死我老公，係我害咗倫仔，點解唔係燒死我？點解唔係暴露我身上？我求下你，你救下我仔啊！醫生，你救下我。豪仔，快啲抹乾淨個身咧，以後唔准咁曳，唔准喺度再搗亂啦，知唔知啊？豪仔，豪仔，喂，徐姨，係啊，我到咗大山村啊。唔緊要，我同蘭姨講話，你突然有個訪問，下次先攞啲相俾佢。嗯。咁我同蘭姨講申請資助嘅嘢先啦。好啊，拜拜。豪仔，豪仔，豪仔，高 Sir， 豪仔咩事啊？豪仔唔知走咗去邊啊？點解嘅？佢玩完麵粉，就跟住玩洗衣粉，搞到間屋七角咁亂。咁我話咗佢幾句啫嘛，點知我執完個廁所出嚟，佢就唔知走咗去邊啊！先生，請問亨叔，蘭姨，你把聲做乜震晒咁㗎？我豪仔唔見咗啊！嚇？點會咁㗎？亨叔啊，我啱啱見到你聽到有雀仔飛過就即刻舉機影相，你嘅聽覺一定好敏鋭。頭先你聽唔聽到有人經過？
大約5分鐘之前咧，的確有人經過，佢個呼吸咧仲好粗亂，索住鼻水，好似喊緊咁嘅。浩仔之前喺屋企玩過洗衣粉，你有冇聞到經過嗰個人身上有啲咩味啊？佢身上邊呢一陣洗衣粉味，仲有夾雜住呢個玫瑰花香精嘅味道添。係啊，我屋企用嘅洗衣粉係玫瑰花味㗎。佢行起上嚟咧，就發出啲嗒嗒聲嘅。浩仔係咪着住拖鞋嘅？亨叔講嗰個一定係浩仔啫。亨叔，你聽唔聽到浩仔向邊個方向行咗去？我正話咧就向住呢邊影相嘅，咁樣我聽到啲腳步聲咧就由呢邊行咗去嗰邊。唔該晒。都係我唔好啦，我忍下咪冇嘢啦。如果揾唔翻浩仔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啊！浩仔都係細路仔脾氣，佢唔會走得好遠，一定揾得翻嘅。走咗去邊度咧嚇？細路仔唔想人揾到都會匿埋。你喺大山村住咗咁耐，有冇啲可以匿埋或者有瓦遮頭嘅地方？嗰度附近有間廢屋啊！浩仔，黃婆婆，做咩咁早返啊？你唔揾阿輝仔玩嚇？輝仔媽媽叫輝仔唔好同呢隻傻仔大牛龜玩。咁咪揾明仔咯，明仔個媽媽好好人㗎，佢請你食嘢啊嘛。明仔媽媽同明仔去樂園玩蹦蹦車，人人都有媽媽，豪仔都想快啲揾返媽媽。啊，黃婆婆啊，豪仔今晚喺呢度瞓。點解啊？浩仔晚晚都有同天神伯伯講，求佢快啲揾翻媽媽俾我。不過一定係浩仔太細聲，天神伯伯聽唔到。今晚要好大聲咁講。浩仔怕嘈親黃婆婆你，所以今晚出嚟呢度瞓。浩仔，你話緊乜嘢啊？落雪，浩仔同媽媽玩雪。浩仔，你有見過雪咩？黃婆婆猜麵粉，搞到四周圍白蒙蒙。黃婆婆你話係落雪。咁你有福咧？媽媽同浩仔吹泡泡，浩仔見過明仔同明仔媽媽吹泡泡，好開心，笑到呵呵。浩仔啊，你一定好掛住你媽媽㗎。天神伯伯，求你保佑浩仔快啲揾翻媽媽。浩仔想同媽媽一齊玩，好開心，一齊笑到好靚啊！落雪啊！落雪啊！好靚啊！哇！你點解會諗到嘅仔？浩仔好靚。哇！呢塊間鋪好似雪球咁靚喎，好得意啊仔！浩仔你好叻啊，識諗到咁樣同媽媽開心嘅。媽媽，我哋一齊吹泡泡。我哋鬥多啊，好唔好啊？浩仔，浩仔，浩仔，浩仔啊！對唔住啊，媽媽唔應該咁大聲鬧你嘅，你跟媽媽翻屋企啦，嚇！浩仔唔好曳，媽媽鬧浩仔，浩仔唔返。媽媽以後唔會留亂鬧你噶啦，乖啦，你跟媽媽翻屋企啦。點啊？冇事啊？你冇事啊？冇事。媽媽咧？冇事就好啦，乖仔。冇事就好啦。
個水泥桶，有冇喺第二度移過嚟嘅可能性？四周圍見唔到拖行同搬運嘅痕跡，加上水泥桶嘅重量同上面灰塵嘅厚度，可以肯定個水泥桶已經放咗喺度好耐。人死後最先腐化嘅係由體內軟組織同內臟開始，跟住就腦部、肌肉、脂肪，到最後骨頭化。因應氣候同環境唔同，要完全骨頭化可以係幾個月或者係幾年，但係就算俾水泥封住，都唔會超得過10年。呢隻槍向住北面，唔會有陽光直射，減低溫差對呢度嘅影響。頭先到鐵閘撞落個水泥桶度，水泥桶即時有部分裂開咗，膠桶裂化到一撞就裂。水泥塊亦都出現龜裂同剝落，加上現場嘅塵封厚度，呢個藏吉嘅水泥桶最少有20至30年。好有可能，高成。啲村民話呢間屋荒廢咗30幾年，業主揾唔到，同埋呢度好隔涉，平時唔會有人嚟。所以個水泥桶放咗喺度咁耐都冇人發現。但係首先要確定水泥桶入邊有冇其他骸骨，同埋裡面仲有冇其他物品。如果真係殺人埋屍，到底埋咗幾耐？要知道答案就要做一次詳細嘅掃描檢查。如果發現裏邊有其他骸骨，就要鑿開水泥辨別死者嘅身份。好，我出去同啲伙計講，叫佢哋準備車。Ivan， 打翻去俾殮房嘅同事準備 CT scan。係。Queen， 移走水泥桶之前要做好保護措施。OK， 準備膠膜，全方位將水泥桶包好。知道。顱骨屬圓顱形，鼻顴骨靠前，上下頜骨突出程度相若。係東亞人做。呢個小朋友大概咩年紀？放大顎骨睇下牙齒狀況。20隻乳齒齊晒，第一大臼齒都出咗。第一大臼齒係小朋友出嘅第一隻恆齒，另外仲有一個叫法6歲齒，即係話死者係大概5至7歲左右。但係具體年齡同性別要鑿開水泥驗骨先至可以確定到嘅。但係一般俾水泥塞住條渠，都仲可以用鹽酸溶解。但係喺呢個情況之下咁做會損害到骸骨。萬一水泥入邊有重要證物，都會一齊被溶埋。所以我哋一定要好小心，一步一步咁樣鑿開佢。依家大致確定骸骨位置，首先要做就係將水泥劃翻範圍，然後做標記。你係準備工具，我要開始 mark 位。離骸骨遠嘅地方，我會用藍色嘅 label， 代表可以用錘鑿走；近嘅我就會用紅色，到時要用掃走水泥灰。但係一定要好小心，絕對唔可以傷害到骸骨。
股骨同頸骨分別有幾長？股骨長度28.3 cm， 頸骨長度23.1 cm。啱啱用程式推算咗，死者身高大約有120 cm。同牙齒發育年齡吻合，係5至7歲嘅東亞裔小朋友。佢係男定女啊？係咪知道咗啦？死者仲未發育，我哋唔可以用盤骨同顱骨嘅特徵鑑定佢嘅性別，要驗 DNA 先知。會唔會係我家姐啊？佢唔係大妹，佢嘅右頸骨中間有一節已經愈合嘅骨裂痕跡。係10 mm 深嘅骨架。大妹失蹤之前未試過跌斷腳，所以呢副骨唔會係佢。但會唔會喺失蹤之後先跌斷腳咧？可能性唔高。大妹6歲失蹤，而呢個死者係5至7歲被殺。就算大妹喺失蹤之後先跌斷腳，喺佢死之前，傷口好難愈合到呢個程度。小朋友骨頭嘅膠原蛋白含量比成年人高，柔韌度亦都比較大。如果要跌到斷骨，一定係相當嚴重嘅傷，而且仲會係 green stick fracture， 即係骨裂開一半又斷唔晒，令到骨頭變彎。但係就算有30度嘅嚴重骨彎，都可以隨住成長慢慢變翻直。呢個骨裂痕跡，估計佢骨折嗰陣嘅彎度都係30度以內。而家頸骨已經完全變直，所以係舊傷，唔會係死前1年內造成。翻嚟啦，王姨。係。Sorry 啊，冇去接你機。我聽阿 Queen 講，你哋揾到一副小朋友骨。初步檢驗死者隻腳曾經受過傷，時間上唔可能係大妹。等驗 DNA 知道佢身份，就會通知佢屋企人。能夠俾人發現，有機會同屋企人一家團聚，都係值得慶幸嘅事。睇你哋個樣都未食嘢哦。我買啲手信係 Parma ham 同埋 mozzarella， 不如淥個麵簡簡單單食一餐。唔使啦，我唔肚餓，你哋食啊。去返房。阿靜啊，我未見過佢咁嘅樣喎。啱啱坐完過山車，上上落落嗰種衝擊，係可以令人好攰嘅。咁你咧？你攰唔攰啊？我坐過山車嘅經驗咧，多過佢好多。但有啲嘢咧，無論試過幾多次，都係唔會習慣嘅。放心啦，我冇事。攞出嚟睇嘅，定抑或又買咗新㗎？你都睇過啦。今年一隻都冇買過。我已經唔想再買啦。以前見到靚嘅髮夾，就會諗起家姐，知道就算俾唔到佢，我都會買咗先。因為我相信，我總有一日可以親手交俾佢。靚嘅髮夾真係太多啦，越買越多。細嘅盒唔夠，就買大嘅，大嘅唔夠，就1個變2個，2個變3個。23年啦，我一隻都冇交過俾家姐啊！所以你就唔再買啦？定係唔想再買？定係覺得唔需要再買？我驚啲盒越堆越多啊，堆到10個8個，都依然仲堆喺度。總有一日，你係會送到出去。得咩？我哋揾咗咁多年啦，同佢拍回教一齊揾，但係咩聲氣都冇啊！我今日見到副骨，個小朋友俾人埋咗喺個桶度，都唔知埋咗幾多年啦。佢咁啱先至俾人發現㗎咋。阿哥，我真係好驚家姐同佢一樣，我驚我期望越大，失望越大。唔買都啱嘅，
大妹依家都廿幾歲啦，仲點帶你嗰啲細路仔款啊 ？Never say never。我哋等咗只不過係23年，屋企人係一世嘅。大妹一定同我哋一樣，好想一家團聚。我哋都唔再期望，就永遠都冇希望。難以揾翻豪仔，就證明咗俾我哋睇，世事係有好多可能。就算係嗰副骸骨，道理都係一樣。無論親人變咗咩樣，分開咗嘅一定會再見。我哋要相信佢會發生。髮夾咧就要繼續買，不過就要買啲成熟啲嘅款，唔係第時大妹點帶出街啊？你唔俾家姐好可愛嘅咩？女仔啲嘢你識咩？我唔識，我就去買隻，睇下到時大妹揀你嗰啲定揀我嗰啲。梗係會揀我嗰啲啦，我嗰邊幾百隻揀啊，點會揀你嗰隻？洗個面沖個涼，跟住出去食嘢。你會煮啲咩㗎？有冇得 order 㗎？諗緊咩咁好笑啊？我諗緊好多嘢喎。第一，高 Sir 你真係氹女仔專家，入去唔使3分鐘就氹到佢食嘢啦。呢個你一早知㗎，你咁難得到，我都氹到翻嚟。我覺得如果你唔做法證咧，可以去做談判專家喎。咁二咧？二咪高正咯，呢隻妹咧真係估佢唔到，夜媽媽嚟 order all day breakfast。咁講到明係 all day，即係幾時都食得㗎啦。你話佢食白粥油炸鬼，我就滿足唔到佢啫。唔係喎，我覺得如果佢有咁嘅要求咧，你都一定有辦法搞得掂。講埋3，你又知仲有第3件事？我今次出 trip 咧，見到我偶像 Jimmy Parker。你話佢係全世界最有權威嘅品酒師，一句説話就可以影響成個紅酒市場。我同佢同場喎，我以為佢好高傲啦，估唔到佢一啲架子都冇，仲好 nice。我仲喺佢面前咧評咗一支酒，估唔到佢同我睇法完全一樣。佢臨走前仲讚我，話希望第時有機會再合作。睇嚟佢真係好欣賞你喎。可以同佢一齊做嘢咧，係每一個品酒師嘅夢想嚟嘅。如果第時可以夢想成真，同偶像一齊做嘢，你話好唔好啊？陣間食完嘢咧，你又早啲瞓。你話㗎？坐完過山車咧就會好攰。你都係個普通人嚟嘅咋，高 Sir。係咪㗎？家姐最中意食窿邊流心蛋，你以前成日整，一定合格㗎。係啊，我睇新聞係咪嗰單水泥藏屍案好棘手啊？副骨藏喺水泥度，驗屍始終都有個難度。工序多咗就自然費神好多。不過一諗起個小朋友嘅屋企人，一定揾咗佢好多年，就無論幾傷神幾繁複，我都想快啲完成。希望早啲可以揾到線索，警方就可以破案咯。但係到時佢嘅屋企人就會知道佢遇害嘅真相。既然死亡已經係事實，可以早啲領翻副骸骨入土為安，都係屋企人嘅一個心願。總好過唔知道佢係生定係死，一直無止境咁等。我相信死者都唔會想佢嘅屋企人為咗佢受呢一種折磨。就好似嘉琪當年遇到空難咁，全靠一班法醫同法醫人類學家，足足用咗11個月，先至喺一堆遇難者嘅骸骨入邊揾翻嘉琪，將佢帶翻屋企。係，終於得翻到屋企。佢嗰陣係去進修法醫課程嘅，可惜終於都完成唔到。多謝你接棒，幫佢完成佢完成唔到嘅心願。你都唔差啊！用咗7年嘅時間睇家姐環遊世界，都算係超額完成啊！哇，要翻工喎！我換衫先，你慢慢。
喂，嘉熙喺邊啊？食唔食糖水啊？唔食啦，我買咗飛睇戲。睇幾點啊？會好夜返啊？係啊，你瞓先啦，唔使等我。 OK， 入場啦，唔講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呢間啲糖水咧好食過買開嗰間。我都係咁話，橫掂嘉熙都唔知買咗糖水，食埋佢份啦。你好肚餓咩？嘉熙話唔使預佢喎。嚇，多咗碗，等我包辦埋佢啦。等你做最後一碗蛋白鹹茶都俾你買到，點知人又唔喺度。佢冇口福啦。佢話去睇戲喎，唔知睇咩戲咧？啊，我知啊，係我的好爸爸去咗 Moon Cinema 度睇喎，佢都有問過我睇唔睇㗎，不過唔得閒所以退咗佢咋。仲以為佢睇早啲，估唔到佢睇10點場咁夜。嘉熙好少睇夜場㗎喎，可能8點場 full 晒咧。咁應該套戲好好睇啦。你幾時得閒啊？我哋又去睇。好啊，我下個禮拜冇咁忙，夾把時間啦。你碗桃膠好味咩？見你係咁食，應該好正咁喎。先文單案應該夠晒料，又想埋 call， 仲有嘢要跟咩？冇㗎啦，搞掂晒㗎啦。我都係第一次食桃膠，幾得意。你嚟香港都係玩啫，最冇煩惱個應該係你。唔係㗎，我而家煩緊，跟住落嚟做乜嘢？天文台話會有雷暴，好準喎。睇你長遠應該好勁喎。估到你冇帶遮㗎啦，天文台話有排落啊。點解你會知我喺度㗎？高靜，我打過你手提啊，冇人聽。我頭先睇戲校咗靜音啊。誒，的士站喺嗰邊啊，行啦。Thank you。小心！有冇聽過女仔應該俾位男仔㗎？即係好似一對男女喺條街度行咧，女仔係應該企入邊，男仔係應該企出邊。萬一遇到前面咧有咩陌生人撞過嚟咧，個男仔都可以保護個女仔啊嘛。即係好似啱啱啲水淺過嚟咁咧，我咪保護咗你咯。你個意思即係如果有啲咩事，個女仔應該推個男仔出去受啊？咁啊唔係受，係本分。保護女人係男人嘅天職，你連呢個位都唔俾我點算 gentleman 啊？邊個教你呢啲咁嘅規矩㗎 ，Uncle？你家姐咯，啱啱同佢拍拖嘅時候俾佢鬧過啊嘛。我攞把遮入洗手間先。哦，thank you。book 咗機票，聽日走啦。咁快啊？翻嚟主要係見獵頭公司，咁啊見完啦，假又放完啦，差唔多啦。你拒絕咗佢哋，決定留喺嗰邊啊？其實佢哋嘅 offer 唔錯嘅，不過嗰邊做下做下又有感情，未決定嘅，唔急啊，翻去慢慢諗。我又去執埋啲嘢先，早啲休息。OK， 跟你。沉迷過去再找共鳴，是感動的錯覺，用傷痕複製愛和情。從前最痛互相做證，是
感情的寄託，是安全感帶領，尋覓曾有過的風景。難道我像他，讓你可隨時牽過，還蒙着兩眼，無視各種偏差？難受嗎？直到無力再提他，再痛都要放下。件衫上面應該係有圖案嘅，試下 scan 入電腦 recover。知道。骸骨着住嘅童裝布鞋、上衣同短褲，上面都發現唔到染有任何指紋，款式同質料都係一般成衣。不過，除咗上衣後邊領口位染有血跡，仲有另一人發現。件衫上面有個拼布圖案，圖案邊緣依稀仲見到係用毛氈針布縫合。相信係用人手縫好個圖案之後，再聯上件衫度。咁有心機聯個圖案喺件衫度，最有可能就係死者嘅親人，咁就有機會識別到死者嘅身份。所以我哋已經嘗試緊用電腦去 recover 個圖案。另外，我哋喺案發現場發現一個46厘米長、25厘米闊、30厘米高嘅鋼鐵架，喺上面發現有乾涸嘅血跡，經 DNA 比對證實同樣係屬於死者。咁即係話，死者生前好可能曾經因為碰撞鋼鐵架而受傷。你嘅推斷絕對成立。喺死者嘅頸椎骨第4節有一條約4 mm 長嘅骨裂，因為細路仔骨質嘅柔韌度較大，而造成咁嚴重嘅骨裂，受到嘅外力撞擊一定好大。相信死者係跌向鋼鐵架而受傷。死者可以係俾人推跌撞落鋼鐵架度，亦都可以係自己失足撞落去。我哋仲喺死者嘅鼻腔周圍發現有水泥。咁死者會唔會係吸入水泥致死？有咁個可能性。確切嘅答案就要高 Sir 同 Queen 幫忙。只要喺死者口鼻附近嘅水泥發現有類似氣泡嘅痕跡，就表示死者喺被水泥封住嘅時候係仲有呼吸。係。真正嘅死因就交俾你哋，我哋會盡快查出死者身份。喺20至30年前，5至7歲嘅失蹤兒童，到而家都未揾得翻嘅，符合晒呢幾個條件嘅，就只得蘭姨個仔蔡伯倫。但係蘭姨已經揾翻個仔㗎喎，而且親子鑑定已經確認過佢哋係親生母子。會唔會有其他細路失蹤，而佢哋親人冇報到警呢？又或者係 II？任何一個可能性都唔可以放過。call 齊班手足，在現場一帶到調查。Yes sir。媽媽咳咳，食藥。媽媽食咗啦，冇事啦。豪仔幫媽媽掃背脊，豪仔乖，識得照顧媽媽。媽媽話：爸爸去彩虹橋唔翻嚟，豪仔唔去，豪仔照顧媽媽。豪仔乖。邊個嚟？呢個咪你咯，衫好靚。你嗰陣時啊，
好中意甲蟲嘅，我就揾咗啲布碎，亂咗隻甲蟲，縫喺你件衫度。你幾中意着啊？中意到都唔捨得除啊！豪仔要甲蟲衫，件衫冇咗啦。豪仔要甲蟲衫。好，我再縫一隻俾你嚇。你中意縫喺呢度啊，定係呢度啊？嚇？豪仔要呢度。我揾下冇布碎嚇。媽媽唔舒服，豪仔幫。你同我喺上邊攞白色個盒落嚟。豪仔，阿媽，好痛啊！媽媽，我同你睇醫生，你睇醫生。有人救媽媽啦！你睇一陣好啦。唔該姑娘。乖仔。媽媽，個最尾點解爛咗嘅？傻仔，呢啲唔係爛咗，呢個叫孖甲啊！你同爸爸都一樣噶喎，係天生㗎。同爸爸一樣？咁到時會唔會生翻埋㗎？天生咧係唔會變㗎，大個咗都一樣㗎。倫仔明明情形像湊巧早有預謀，精算背後總有着遺漏。誰製造騙局來圓謊？冷靜目光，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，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，秘密收藏在那間房，誰終沒說話仍能講，有誰偽裝？